虹7號咁快試飛，就係飛俾你美國佬睇嘅，唔好搞震啊你！後的彩虹7正在加速滑行。我國呢部無人隱身戰機呢，其實係好誇張嘅，絕對改變全球格局嘅。智能飛控的硬核底氣。Hello， 我係 Nicholas。咁樣嚟講，我想講個 topic 就係關於一單國內新聞啦。嗱，我國又有喜訊啦。中國航天科技集團有限公司呢，又有一部飛機彩虹7高空高速隱身無人機成功首飛嘅。前幾日我咪又出咗期片嘅，嗱而家又飛啦。咁關於呢個議題，我就簡單點評翻少少啦。其實呢，阿公近排死撳去試飛呢，都係做俾呢個世界上另外一個大國聽嘅，係啊，叫你唔好搞震啊！唔好嘗試喺台海度製造爭端啊！第二嚟講呢，就係即係喺軍事領域嚟講，要有翻一個相對嘅博弈啦。係，其實我哋今年成年啦，阿公成日都喺度打啲底牌出嚟，意味著咗就係想話渴望和平嘅嘛，唔好搞事啦。有啲人話係咪攞嚟恐嚇或者制衡日本有點使呢？係嘛？你諗啊嘛，高速高空最隱身，肯定攞嚟轟炸㗎啦。點會攞嚟嘥咗去炸日本啊？齋火箭彈都肥到日本啦，係咪啊？所以你要明白就係阿公每次佢對於呢啲大肆去宣傳嘅呢啲操作呢，喺國際政治嘅博弈嚟講，佢係貨邊一個係。但係歸單獨嚟講好事嚟嘅。咁你好似前幾日嗰個機呢，其實攞嚟係佢係模塊化嘅，佢嘅嗰個作戰用途好多嘅。咁呢個呢，就係轟炸用嘅，應該係超長途用作去作戰嘅啦。佢上得即係呢台彩虹7啊，上得去嗰啲基本上你係攞嚟放核彈或者係嗰啲有重大殺傷力嗰啲武器嘅啦，係。咁既然佢點解我哋阿公咁急住首飛都係啦，即係掃底牌啫，唔好搞震啫，因為國際局勢比較亂嘅。咁但係出得新聞我都稍微討論下啦。係啊，我哋中國仲有好多架撐未擺上台嘅，係啊。而家你國際局勢嗰啲扎跳嗰啲你睇住啲啊。所以多我就唔講啦。想縮金信息差嘅某同粉絲歡迎加入個組織。呢期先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